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黃沙新水產市場咧就已經開咗業半年啦，咁就肯定要帶大家去睇睇噶啦。今日一於去食海鮮啦，Go Go！呢度係廣州地鐵10號線東沙站 C 出口，地鐵一出嚟咧，呢度係一個東南匯批發市場。呢個廣場呢鋪頭咧，全部都係賣凍品嘅，凍嘅海鮮啊，三文魚啊，其他魚蝦蟹啊，北極貝啊，都可以喺度揾到噶。咁我哋咧就沿住呢條路行啦，喺呢個路口度右轉，右轉之後咧就沿住沙樂路一直行，大概行600米就會去到新黃沙水產市場噶啦。呢個凍品交易市場咧係好大噶喎，穿過咗呢個凍品市場咧，其實就可以去到新黃沙水產市場噶啦。我哋咧就一路行過去新黃沙水產市場，一路同大家介紹一下舊黃沙水產市場啦。呢一個就係舊黃沙水產市場，地鐵黃沙站 F 出口，行過街地下隧道一出嚟，其實就係噶啦，交通係超級方便噶。呢度叫黃沙呢，係因為呢度以前係珠江岸邊嘅一片沙洲。上世紀90年代初，新豐港航運業務衰落，好多碼頭工人就要轉型。1994年7月16日，響黃沙碼頭西邊嘅黃沙水產市場正式開業。最初嘅市場係好似墟市咁樣㗎，全部都係簡易棚仔。每日凌晨，漁船、貨車將水產送到去檔口，批發商同餐廳都會過嚟買價，好熱鬧㗎。因為位置好，交通便利，所以開業嗰年呢，交易量就係全國前幾。之後仲變成全國最大嘅鮮活水產品交易市場，亦都係全國水產價格風向標。有一句話叫水產全國價格睇廣州，廣州價格睇黃沙。不過都因為競爭好大，所以都有句話叫想破產做水產。黃沙水產市場之所以可以成功呢，有好大嘅原因就係呢度一開始就有好多間現撈現食嘅海鮮酒樓。客人可以買完海鮮就攞去酒樓加工，咁樣凌晨批發買剩海鮮就可以轉成零售，形成良好嘅循環啦。所以黃沙水產市場係接近24小時營業㗎。如果唔係咁嘅話，做水產就真係好容易破產啦。其實黃沙講話拆呢已經講咗10幾年㗎啦，依家先終於決定要拆一半，仲有一半暫時仲係遙遙無期㗎。靠近江邊嘅一半區域係屬於廣州港集團嘅，呢一部分呢就係要拆嘅。呢度係準備起成江邊嘅旅遊景點，睇設計圖應該係一個大商場，仲會有一個跨江纜車，直接去到對面河起緊嘅呢間萬象城㗎。跨江纜車依家呢就已經招咗標㗎啦，所以係肯定會起㗎。不過都仲有一半嘅黃沙水產市場會保留嘅，最外邊嘅2棟悅恒豐大廈同瑞興廣場。新黃沙係屬於廣州港，咁廣州港肯定想拆啦，而悅恒豐同瑞興冇利益就肯定仲會留低嘅，而且唔拆利益會更大。以後就係景點隔離嘅海鮮市場啦，就係唔憂做㗎。行過咗閘機就到咗新嘅黃沙水產市場㗎啦。行嚟呢邊呢，因為靠近沿江邊啊，所以係比較大風嘅喎，而且呢度呢比較荒蕪啊，冇嘢擋風啊，比廣州其他地方大風好多㗎。行到嚟呢度呢，就已經聞到嗰陣海鮮嘅味道啦，海產味好濃郁啊，而且地下呢係比較濕嘅喎。呢一邊呢，主要都係賣啲批發為主㗎。咁因為批發嘅嘢呢，其實係凌晨嗰時交易多㗎，下晝呢反而係清場執鋪咁樣㗎，所以環境睇上去呢就比較混亂啦。咁路上呢係會有好多單車啊、電雞啊、三腳雞啊咁樣嘅，行嗰時要注意安全。呢座好似船咁嘅建築呢，就係新黃沙水產市場啦。喺船嘅左邊呢，就係廣州魚市場嘅交易區。咁佢係分咗好多個區嘅，每個區呢交易唔同嘅嘢㗎。有小龍蝦啦、大閘蟹啦、各種嘅魚啊。不過呢度呢，主要係夜晚先開始交易㗎，所以下午呢就比較冷清。停咗好多部大貨車喺度嘅。咁佢呢係前邊賣貨，後邊呢全部都係冰庫嚟嘅。
每個鋪頭咧就喺前面部擺張台，落單點數執嘢上車，咁樣一條龍啊！夜晚嗰時咧係好熱鬧㗎，日頭嘅話就比較冷清啲咯。都有啲魚睇到嘅喎，嗱啲冰鮮嘅雪住嘅，喺度分揀緊大細。佢哋咧就用呢啲大貨車嚟運貨㗎啦，一車裝滿晒貨之後係唔少嘢㗎。呢個新黃沙水產市場雖然都叫黃沙，不過其實咧係響東沙嘅喎。我覺得其實應該叫做東沙水產市場，或者叫做東沙黃沙水產市場，咁先可以同舊嘅黃沙市場區分㗎。新黃沙水產市場嘅外形呢，就好似隻船咁樣。廣州最近新嘅標誌性建築都好鍾意設計成船喎，例如之前嘅大灣區藝術中心啊。新黃沙水產市場嘅佔地面積呢，係舊黃沙水產市場嘅4倍啊，店鋪呢就多非常多倍啦。樓高7層，仲有2層地下層添。負2層係停車場，負1層呢就係賣小水產嘅。1樓同2樓就係賣活嘅海鮮、魚蝦蟹之類啊。3樓就係展區同零售加工區。4樓同5樓就係餐飲區啦，食嘢嘅地方啊。6樓、7樓就係辦公室。聽講官方宣傳話呢棟樓好高科技㗎，全電子化管理、統一供氧，仲有24小時海水供應。呢一點呢，其實真係好好㗎。大部分水產市場嘅水呢，都係用鹽兌水，唔係真海水嚟㗎。養出嚟嘅海鮮呢，其實相差好遠㗎喎。新黃沙水產市場雖然冇舊黃沙咁方便，不過都仲算可以啦。最近地站東沙站步行600米就可以到啦。後邊就係鴉髻沙大橋，可以直達海珠區。另一個方向就係廣州環城高速。河邊就係東樂圍碼頭，漁船停靠都非常方便㗎，而且泊位多過舊黃沙水產市場好多啊。1公里左右就係健康方舟啦。去健康方舟買完鮑參翅肚同乾貨藥材之後，就可以過嚟買海鮮，真係完全對標舊黃沙水產市場同清平藥材市場啊！依家呢度1個月租金呢係1000蚊1平方，一個檔口呢就大概6萬到7萬蚊。外面第一排嘅檔口呢，最貴就去到10萬蚊。呢條新黃沙水產市場嘅船開向嘅方向呢係廣州園啊，就係嗰棟金色圓形嘅建築啊。有人就話唔好意頭啊，咁就唔知啦。睇下以後發展成點啦。呢座廣州園都唔簡單㗎，佢嘅母公司宏大興業本嚟係上市公司嚟㗎，都可以搞到退市破產。A 股退市真係好難㗎。廣州園嘅玄學故事就以後有機會再講啦。我哋依家就帶大家入去睇下新黃沙水產市場啦。Go go go！非常之多檔口㗎，而且檔口呢係咁樣通窿㗎喎，對住外邊亦都連通到入邊嘅，兩頭都係門。咁睇到佢喺度處理緊啲海鮮嘅啦，唔知係咪老闆今晚嘅飯餸定係幫客人整嘅咧？好大隻貝喎，仲有唔少嘅象拔蚌、三文海鮮，係咪啱心水嘅？都幾大隻啊！呢瀨尿蝦，靚仔點賣啊？瀨尿蝦有冇高㗎？有高白衫，有高白衫啊！咁睇下先啦，再唔該晒先。而家都會有啲插咗個價格出嚟㗎，雖然俾啲貨遮住下，佢仲有北極貝啊、海螺、花甲王咁樣嘅。價錢嘅話，我覺得就中規中矩咯。貴妃蚌咧就55蚊，都係比預期貴啲。靚仔，呢聖子王幾錢啊？聖子王18。我一隻賣啊？哦，18蚊一隻。咁行下先，唔該晒，好生意啊！一到啲大件嘅貨，佢哋就中意按隻賣嘅喎，所以有時咧就要問清楚，你係講緊斤嘅價錢定係隻嘅價錢啊？如果唔係攞單就嚇親自己啊！仲有得賣啲游水海馬，即係其實養殖嘅海馬唔犯法嘅，亦都冇咩效果咯。佢啲瀨尿蝦就真係好大隻啦，而且係睇到有高嘅，佢好多瀨尿蝦喎，做得比較專喎。老細，啲瀨尿蝦點賣啊？瀨尿蝦有高嘅125蚊。125蚊，一斤有幾隻到啊？8隻到。一斤8隻到。8到11。佢又抵過啱先嗰檔喎，唔該晒先。呢
因為我抹住佢，陣間啱心水翻轉頭。但我覺得都係偏貴嘅，125蚊8隻有膏嘅瀨尿蝦，大家覺得呢個價格抵唔抵玩呢？大龍蝦喎，係真係大喎，比以前嗰個黃沙水產市場嘅大好多喎。咁近距離睇咧，特別震撼咯。咁多檔口，逐檔逛，逐檔揀，都好襟行下㗎。咁仲有多海鮮嘅，都幾多人過嚟買海鮮㗎。檔都咁多貨，睇睇先啦。好多花蝦喎，仲有啲蟹瀨尿蝦。佢啲瀨尿蝦係大隻啊，但係好似唔係好喐㗎咯。我行下先啦。好多可以揀嘅，佢啲魚又靚啊，佢嗰班魚瞓晒喺度啲唱歌咁樣好過癮。靚嘅係靚嘅，睇上去好有食慾嘅。呢度啲龍蝦真係好大隻啊，比舊黃沙水產市場嘅有睇頭好多啊！你睇佢隻墨魚啊，都好大隻啊！呢邊啲貨好似豪華過舊黃沙多聲喎。咁睇上去將個市場搬咗過嚟係做得起嘅喎。暫時睇落嚟都啲鋪頭開齊嘅，然之後貨擺咗好多嘅，人都有唔少。呢間係賣蟹嘅喎。有冇啱心水睇下先啦，唔該。間鋪都擺咁多隻巨型大龍蝦出嚟嘅，唔通而家龍蝦抵死？我揾幾間啱心水嘅問一問先。但真係好大隻，我覺得我兩個人食唔晒啊！超大一隻龍蝦。嗱，環境係咁樣嘅，雖然牆咧就好新，但係你話會唔會非常之乾淨企理乾爽咧？好似係唔會咯，都係比較明顯濕嘅。呢檔佢有好多螺，老細呢隻花螺點賣啊？呢個50，冇得平啲啊？呢隻係38，一平啲就換隻細啲嘅俾我啦，38。好似都新鮮嘅，係嘛？係啊，識喐嘅都新鮮嘅。稱一斤佢咯，有冇平啲啊？35啦。冇35，38最平啊嘛。啊，咁誠實呢邊咁稱一斤啦。係。啲水同我擰乾淨少少啊。個牆新咗睇，大家都好明碼實價喎。咁都好嘅，大家就唔使煩咯。2兩西佢就已經稱埋出嚟嘅啦，所以就1斤2，其實就1斤正重。可以復翻稱嘅嗱，咁就使咗38蚊，攞咗1斤花螺啦。繼續逛街街，唔該晒，好生意啊！其實佢50蚊嗰隻都好抵嘅，因為大隻好多嘅，而且咧係3晚嘅。不過我就經濟啲，好唔該晒先。係有高嘅。呢隻有高。30。貴嘢開始。呢隻唔知有冇？即係呢啲有爆高，呢個貴啲，68。幾隻度啊15隻度。有冇啊？睇上咁奀嘅？啊，呢隻就有啦。呢隻都可以啊！啊，有啲咁細隻嘅，可唔可以唔？可以唔？俾1斤啦。呢個老闆正喎，叫我哋行翻轉頭就入我哋佢呢瀨尿蝦啦。哇！多謝晒，好生意嚇，發大財。嗱，有人都係咁樣嘅，呢咧係開咗窿㗎啦，啲水會流晒出去嘅。咁啊係，我哋中意又大又有高嘅啫。係，最緊要開心就得啦。中意食嘅話，多啲翻嚟揾你幫襯，你仲賺啦。好過淨係做一鑊啊！生意都係咁嘅，長做長有啊嘛，1斤就夠啦。2兩咧？好嘅。咁我哋之前買花螺，你都見到啦，佢哋一厘咧一般就係2兩嘅，佢哋會稱埋個厘走嘅，咁樣就其實就正重1斤嘅啫，唔係呃你坤你嘅。68蚊1斤有膏嘅瀨尿蝦，佢咧就話1斤咧大概係15隻左右啊。咁啊，一程消費啦，68蚊。都幾多客去執佢啲蟹嘅，所以就生意係咁噶啦。即係手甜冇人耕，耕開有人爭嘅，所以都有好處㗎。呢檔啲花螺咧都係50蚊啊，不過佢咧就喺水入邊嘅。啱先嗰檔乾水啲，所以我就話佢抵啲啦。咁佢咧係仲有老虎斑同埋東星斑嘅喎。老虎斑咧就40蚊1斤，東星斑咧就82蚊1斤。但係老虎嘅紋路好似唔係好對路咯。佢呢種咧其實就唔係老虎斑嚟㗎，係珍珠斑嚟㗎，係用老虎斑同龍躉雜交出嚟㗎，所以個紋路咧就有少少唔對路啦。再睇下先，好多梭子蟹，85蚊、98蚊，個梭子蟹好貴喎，所以就有樣嘢叫不時不食啦。最好就揾當季嘅海鮮，過咗時間咧就食貴嘢就冇必要啦，又唔夠肥又唔夠靚。有咩靚嘢？蟹啊，都係。行嗰陣時咧，店主係會好積極咁樣講一講佢啲產品嘅，啱心水咪停低同佢傾下咯，唔啱心水就同佢講聲多謝之後行過繼續睇就係。
唔使啦。就買啲嘢嘛，買先買啲嘢。再睇下先，好生意，好生意，會發達嘅，會發達嘅。有啲三文魚啊，咁切咗半條出嚟嘅。一缸海鮮、游水三文魚揀落嚟咧，就特別開心嘅。咁我本身咧係想食下黃腳臘嘅，但係睇咗下，覺得呢間啲紋好似唔係好清楚。佢仲有好多其他魚嘅珍珠斑啦。老細，呢啲珍珠斑點賣啊？啊，35蚊斤，都係比預期嘅貴啲。再逛一逛先咯，睇睇先咯。不過行入嚟咧係唔會有嗰種腥臭味嘅，所以環境係比以前好咗好多㗎啦。呢間鋪啲魚啊真係好多，全部都一大缸一大缸。繼續睇落嚟啦，好多蟹啊，高蟹38蚊有一隻啦，大條象拔蚌啊，仲可以幫手免費殺埋添啊，一條龍服務。佢都有好多游水魚啊、龍蝦啊，啲鮑魚咧9蚊雞一隻啊，花蟹咧都係要108蚊，而家真係唔啱時候食花蟹比較貴，我哋梗係揀其他啦。花甲王58蚊斤。因為係通窿嘅間鋪，所以係好風嘅，所以可能咁樣咧就吹到啲地下唔會咁濕咯，啲環境會比較乾爽啲咯。繼續睇落嚟啦，哇！呢檔全部都係東星斑喎，而且好游水好猛喎啲東星斑。啲東星斑有2種紋路嘅嚇，邊隻堅邊隻流，有咩區別嘅話，大家自己提前查好，唔好嚟到又話俾人咩啊嚇，人哋成缸嘢擺喺度任你揀啦。仲有好多啲老鼠斑啊，老細老鼠斑點賣啊？165，還可以啊！呢間有好多嘅膏蟹啊，仲有長腳蟹添啊！因為啲水咧其實係比較凍嘅，咁樣等佢哋冇咁有活力啊，可以生活得更加長時間啊！所以個玻璃咧就會有水珠啦，好多貨可以揀。睇啱咪問咯，睇唔啱都係咁噶啦，唔會強買㗎。成檔都係做小青龍嘅，仲有啲賣生蠔嘅，啲檔口咧係開得齊嘅喎。環境係咁樣咯，大家覺得呢個新黃沙水產市場比舊嗰個咧有冇靚咗咧？科技咧覺得係高新一啲嘅，但係始終都係賣水產，都係會濕手濕腳咁樣嘅。依家係下晝比較冷清嘅時間啦，飯市啊同埋凌晨係望到嗰陣時係會差好遠㗎。有啲蚌仔、大連生蠔，可惜嗰啲性子比較細啊，其他貝類就比較大啦。呢花甲啊、沙甲啊咩都有啊，仲有好多花螺啊。因為呢邊咧仲未話非常之旺啊，所以真係唔介意你走去問，唔介意你睇嘅。而且咧，下晝過咗飯市之後，或者真係好臨近飯市啦，仲有啲散貨未清得晒，佢哋係會打折賣㗎。嗰陣時個價錢咧會更加抵食一啲嘅。呢間全部都係龍蝦喎，都好多檔賣龍蝦嘅喎。好少賣鱔嘅鋪頭喎，好似就見到一間咋。建議大家嚟買海鮮咧，真係查定下嗰個月份或者嗰個季節咧食咩好啊。同埋咧，我哋呢度係食南海嘅嘢㗎嘛，唔好嚟到呢度咧話要走去食東海啊，其他海嘅嘢，又係冇咁好啊，價格會貴添而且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差唔多行完咗呢一層㗎啦。仲有啲帶子啊，老細帶子點賣啊？呢個細啲啊。幫唔幫手剪埋㗎？中大嗰隻咧？呢個下低嘅整大。呢個依家8蚊。8蚊，整幾隻啦？比市場平好多啊！呢個，因為好平啊，所以我決定要6隻啊。比平時市場真係抵食好多啊！梗係啦，我哋呢度係水批發。呢句嘢真係。聽呢句真係正嘅啫，唔再係嗰啲淨係得個講嘅啦，係真係做批發，真係抵食㗎。而且我覺得佢搬咗嚟新網沙之後咧，好講話好多啊，即係啲店主啊，同埋唔會攞個網出嚟鬧人啊，呢啲行為咧係好多，大家買嘢舒服好多嘅。咁我哋咧就要咗6隻呢咁巨型嘅帶子，非常之巨型。咁佢係可以幫你加工埋嘅，即係幫你係咁樣剪咗條邊，係開埋嘅，咁大一隻㗎，超犀利。今晚正啊！齋食帶子都食飽啦，咁抵食仲可以幫你免費加工埋啊！嗱，好飽滿，好靚㗎，新鮮嘅真係，手起刀落，非常之流暢，真係靚，勾勾嘅，飯都唔使叫啊，直接帶子當飯食啦，太平啦！6隻開出嚟，一開二好誇張，12件啊！佢話包3晚嘅。
即係你酒樓過嚟攞嘅咪唔三晚唔翻嚟揾我幫襯點算咧？所以都話大家做嘢咧明碼實價，咁啊有質量保證咪長做長有咯。呢頭加工緊，呢頭我就俾埋錢啦，48蚊，咁就有12隻整好咗嘅帶子啦，翻嚟蒸一蒸，擺啲蒜蓉啊、粉絲啊，正啊！真係今晚飯都唔使食啦。咁抵食嘅帶子咧就出自呢間龍溪水產啦，老闆娘咧講粵語㗎，非常之好傾啊！而且帶子真係好平啊，好抵啊！好，我哋繼續逛一逛，仲有咩心水靚嘢啦？已經收穫咗3大袋嘅海鮮啦，好重手啊！小伙伴好慘啊，又要拍嘢，又要拎海鮮，成為咗一個工具人啊！我但係真係帶子咁大份量，我仲可以買啲咩海鮮咧？我覺得差唔多收手噶啦喎。咁啊，帶大家上2樓同埋負一層睇埋啦。呢度咧係2樓啊，都有唔少嘅檔口嘅，賣下啲三文魚啊、海鮮啊，冇1樓咁濕咯，乾爽啲咯。繼續睇落去咯，佢都開咗好多生蠔喎，呢間絲環片嘢喎，佢啲生蠔夠大隻啦。老細，啲生蠔點賣啊？10蚊雞，睇睇先唔該。生蠔嘅話，西朗市場真係地板價㗎啦。特別係咁樣散住食嘅話，我都係翻西朗市場度食啦，性價比更加高。咁2樓咧就冷清好多嘅，你聽我哋講嘢都冇雜聲㗎，差好遠㗎。其實仲喺同一個商場裏面㗎，就差咁遠咯。仲有好多檔口咧係裝修緊嘅，水泥啊、木材啊擺咗喺門口度㗎，或者啲鋪頭咧關門咁樣㗎。好似都冇咩嘢好睇喎。啱先我裝咗下佢負一層啦，都係大概係咁樣嘅程度咯，所以就冇拍俾大家睇啦，費事覺得好差咁樣啦。其實總體成個設計咧係比較好嘅，只不過仲有好多檔口仲唔裝緊修未開鋪啫。個新黃沙水產市場咧係有開空調嘅喎，行喺度咧係唔熱嘅，而且咧就唔曬。不過地下咧就真係濕立立咯。唔好着啲太靚嘅鞋過嚟咯。佢係有洗手間嘅，男廁女廁都有㗎，好多層都有洗手間嘅，幾方便嘅。睇上去就肯定新淨企理啦，不過大部分咧都係踎廁嚟嘅。哇！呢度有好多魚喎，咪分好咗好多個泡沫箱啊。呢啲就分貨現場啦，好多魚啊。咁啊行到咗盡頭啦，佢呢度咧係冇樓梯嘅喎，呢啲斜坡咧係俾啲車啊方便咁上落2樓啊。唔建議人行嘅，驚突然間剎部車出嚟嘅。建議大家搭翻扶手電梯上落啦。嗱，咁樣嘅係咪好現代化嘅設計咧？比以前係確實係好咗好多嘅。再旺啲咧，旺啲就好啦。不過亦都驚佢旺咗之後咧，價錢又高翻啊！話晒黃沙水產市場以前嗰個湯人嘅名咧係世界聞名嘅，不過而家就好咗好多。新嘅呢個係比較好，特別係一到下晝5點零鐘之後啊。佢啲貨啊，趕住想清貨尾啊！2樓咧就魚為主啦，啱先睇佢咁多黃骨魚，呢間咧就做筍殼同埋花斑嘅，睇下有冇啱心水嘅。佢就標咗價出嚟嘅咯喎，缸前面黐咗個紅色字喎，就嗰啲價錢啊，都幾方便噃，但係冇咩啱心水。嗱，每間鋪啲風景都幾靚下嘅。渡船咧係分兩邊㗎，咁喺2樓呢度咧可以行天橋過去㗎，但係嗰邊咧會更加難清㗎。所以我哋都係咋咋臨買好呢海鮮，趁佢哋仲生猛就去整咗佢啦，費事行太耐啦。嗱，全部檔口都未開㗎，行到過嚟支針跌落地都聽到，非常之難清啊！好似停車場一樣，停滿晒車嘅咋。老細，翻嚟呢檔睇下有冇啲啱心水嘅。呢啲東星斑點賣啊？東星斑係嘛？東星斑嗰啲產地係浸高嘅，就計你哋老鋪價88，條斤6斤7，重啲斤8。老鋪斑幾錢斤啊58一條，58一條，係啊，幾大條？斤幾？一條都有斤幾啦。係啊。咁啊食就到時抵食嘅。斤1幾斤2咯，斤2哦，都抵食嘅。都幾抵嘅。呢個老闆娘都係講粵語嘅，比較好相處嘅。我行咗喺度2個來回啦，佢又話平啲俾你啦，之後又真係平。你哋開心，我哋都開心。咁我哋決定咧就攞翻條東星啦，都係其實嗰啲老虎斑都抵食嘅。嗱，呢條都幾靚嘅，都3萬嘅，紅卜卜咁樣，稱幾重啦。嗱，個呢咧夠晒大嘅，窿都夠晒大嘅，冇水嘅啦已經。咁啊掉落個膠袋度睇到啦，唔起稱嘅，個膠袋好輕嘅咋。唔好成日話人哋1兩袋2兩袋啊！呢種袋就真係吹風都走噶啦。
有斤4。啊，斤4兩啦。OK， 好，88蚊一斤嘅係係。 123蚊零2毫子，2毫子唔使收我啦吧？嘅，唔收。多謝晒食。過嚟。好嘅，好嘅。嗰隻蝦幾多錢？88。好唔實，嚇親我喎！我俾咗你123蚊，但係佢見我找數之後，佢就知要落肚啦，佢就好唔情願。好啦，好生意嚇，咁我哋就揾加工店啦。嗱，呢間咧係順益水產啦，講粵語啲老細咧都比較好相處一啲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坐電梯上4樓啦，有電梯㗎，而且一頭一尾都有嘅，唔使行樓梯，亦都唔使搭唔收電梯嘅。哇！條魚真係好生猛，好驚啊！你真係乖乖受死啦！嗱，電梯出到嚟咧會有啲冷清嘅，因為啲老闆娘咧同我講，而家就開咗2間加工店咁大把嘅咋。哇！真係冷清到，我唔知呢2間店係左定右。加工店咧就喺穿過呢個咁荒涼嘅毛坯檔口嘅前方啦。呢條東星斑陣間，呢度風景真係好正，日流啊，仲可以睇到日落添啊！嗱，而家人少少過嚟買海鮮，唔單止平景靚，又唔使爭位，又唔使剩，其實都幾舒服㗎。有時間嘅話咧，可以安排你個行程嘅。我而家咁行一轉覺得好正啊，比以前黃沙好咯，舒服咯。啲人又好傾啲喎，就係加工餐廳有啲少啊，係已經有水痕嘅咯喎，打工人嘅救命咖啡啊，即係去到邊都有一間喺左近嘅。嗱，好多檔口都仲係未裝修㗎。咁出邊嗰啲陽台區域咧係免費嘅喎，食飯又好，唔食飯又好，都可以過嚟逛一轉㗎。咁呢度距離地鐵站就600米嘅啫，其實都算方便㗎啦。除咗有加工店之外咧，仲有啲小賣部咁樣嘅。呢間咧就係加工店啦，上燕海鮮加工啊。個名就講到好似好高檔咁樣，其實就係咁樣嘅環境咯，算比較靚㗎啦。另一間咧就前面嗰間啊，會更加似快餐店嘅。哦，好，睇下先。咁啲服務員咧係講普通話嘅。咁見佢仲有空台，我哋就帶大家睇埋另外一間加工店先啦。就前面呢間，例如我睇到佢個樣咧係屬於比較似快餐店嗰種啦。叫盡善盡美啊！咁佢唔單止可以加工嘅，仲有得真係食快餐嘅。篤篤原來仲有一間叫正記美食㗎。呢間個環境都仲係好似快餐店嘅喎，就咁樣咯。光景好，好靚嘅光景好，唔該晒先。哇，好毛坯喎！而家呢個間工環境有啲純天然果頭喎，我都係咁要揾個好環境啲㗎啦。睇嘅光景咧，其實每一間都睇到嘅，就唔使擔心嘅。咁喺呢啲食肆嘅對面咧就有洗手間㗎啦，唔驚話食完冇地方揾廁所啦。好，我哋翻嚟呢間啦，睇睇個加工費點樣嘅。環境咧就係咁樣嘅，全部都係圓台，佢都睇到光景㗎。佢啲台啊、凳啊同埋窗簾睇上去就靚啲咯，比較似翻間餐廳咯。其他嗰2間真係比較有快餐店嘅感覺咯。白灼嘅話就係10蚊雞一斤，其他煎炆罐炸炒蒸都係18。我全部都係18，咁蒜蓉粉絲蒸咯，我全部都按斤嘅，就算我哋買帶子鮑魚啊，都係按斤咁樣稱嘅。蒜蓉粉絲係嘛？蒜蓉粉絲蒸帶子，之後個東星斑就清蒸嘅，咁啊仲有個花螺。嘅話可以一半係蒜蓉粉絲蒸，一半豉汁，可以食嘅。係喎，我哋有12隻喎，咁一於咁啦，一半一半啦，呢度個服務員又好醒水喎，見我哋量大啊，叫我哋分開2種味都試得到啦。佢説2個味道。有道理。好，一於咁話。咁佢其他收費項目都有寫明㗎啦，嗰啲煎炸炒啊，亦都係呢啲10零蚊嘅價錢嘅啫。誇張嘅，好實際嘅。咁啲海鮮都見我哋買嗰時係自己知嘅斤兩啦，同埋佢係冇水㗎啦，重量大家心中有數啦。個遼蝦點樣？瀨尿蝦咧就決定要椒鹽嘅，咁仲有個花螺就係啦鹽焗啦，咁啊決定好啦。嚟到之後咧，呢啲海鮮擺喺腳邊就得㗎啦，佢哋會拎住張單啊過嚟同你計數㗎啦，確定下口味之後就去廚房嗰度稱重嘅。佢呢度咧都係冇海鮮池嘅，所以唔驚佢換你貨㗎。
坐低就睇睇菜單啦，本菜單咧就新淨嘅，佢都有得食海鮮嘅，不過海鮮咧全部都係市價，咁啊係咁依立眼過睇睇咯。咁佢有得炒菜嘅，價錢唔貴，35蚊到48蚊嘅啫，都幾經濟實惠㗎，都有肉食㗎啦。主食嘅話咧，一共係有幾款可以揀嘅，價錢由25蚊到38蚊，咁仲有啲滷味可以食㗎。呢啲肉嘅菜式咧就會貴啲，不過主要你食得海鮮都唔會點好多呢肉㗎啦。最後咧係有湯可以飲嘅，9個8一位啊，總體價錢非常經濟實惠啊。至於加工費咧，就印咗喺呢份菜單度啦。大部分咧都係10幾蚊嘅咋，最貴嗰啲啊都係30幾蚊啊。嗰啲好複雜嘅做法。咁佢呢度大部分咧係按斤嚟計嗰個價錢嘅，即係500克啊，好少係按隻計嘅咋。正常做法都係18蚊嘅咋。咁加工費大家心中有數啦。咁啊，稱好咗加工嘅海鮮啦。嗱，睇睇東星斑咧都係斤4嘅咋，帶子嘅話咧係按重量計嘅，咁我哋買係按隻計，所以其實重量咧係2斤3嘅，都合理，冇咩大問題。咁啊，等佢上菜啦。瀨尿蝦68蚊1斤，咁我哋揀嘅咧係椒鹽啊，整好咗上咗嚟啦，聞上去咧就幾香下嘅，但係隻瀨尿蝦睇上去咧熟咗之後會變細咗嘅。咁佢落咗呢蒜蓉啦、紅椒啦、青椒啦嚟做調味嘅。呢度咧係只需要18蚊嘅加工費嘅咋。都期待味道啦，試一試啦。比想象中細啲啲咯，但係都幾靚嘅，而且隻隻咧都攣弓㗎。咁我就開餐啦，仲熱辣辣嘅喎，哇！有種廚房佬為我開工嘅感覺，因為真係好少客啊。不過我後邊嗰張台咧係插咗個留台嘅牌喺度㗎，所以佢唔係冇客嘅，只不過少啫。好輕鬆咁樣可以搣開佢啲殼㗎啦。啲肉質紮實喎，呢68蚊嘅瀨尿蝦。唔昆人喎，搣開咗就咁樣，睇到佢嘅肉嘅，開餐啦。哇正喎！佢呢個椒鹽 OK 喎，味道啱啱好，辣辣地咁樣好過癮喎，而且入邊啲肉咧係好鮮，一啲都唔會話因為調味太重而冚咗鮮味嘅，啱啱好，好大頓好食肉，超正！呢隻瀨尿蝦非常之鮮，而且好多膏。佢唔係嗰種死硬嗰種膏嚟㗎，你見唔見啦？其實佢係有少少顆粒㗎。呢個膏咧食落去又係顆粒感嘅，好正嘅，有種好新鮮嘅感覺啊！咁佢呢個椒鹽咧，其實唔算好鹽嗰種嚟㗎，係偏向辣油嗰種濕濕地嗰種嚟㗎，冇種鹽嘅沙沙感啊，但係都好好味。同呢個瀨尿蝦簡直係最佳搭配啊，正啊！呢啲瀨尿蝦真係超好食啊！特別係呢一隻啊，佢啲膏啊係沙沙地嗰種口感啊，好正啊！嗰種膏嘅蛋味啊會濃一啲噶，味道口感都比較多元化嘅，好正啊！今次瀨尿蝦真係一流啊！而且隻隻都係爆膏噶，爆到出晒啲肉度都係有膏噶，好好食啊！今次啲瀨尿蝦真係好食到好誇張啊！最近嚟廣州玩嘅，有機會安排黃沙呢一餐嘅，記得一定要揀瀨尿蝦，真係好正啊！價格又唔貴，仲要爆晒膏，抵食啦！呢啲瀨尿蝦就叫做冇肉啦，因為佢全部都係膏啊！咁你覺得係齋肉嘅好食啊，定係呢種咁爆膏嘅好食啊？我覺得佢就好正啦，好抵食添。123蚊嘅東星斑揀嘅咧係清蒸啊，上到嚟咧〜哇！飆緊煙嘅，而且隻碟咧係辣手嘅，連碟一齊蒸嘅喎。咁睇睇呢條東星斑整得點樣啦？首先咧就睇佢背脊呢度係咪可以輕易咁樣離骨嘅，係可以輕易咁離到嘅。熟得啱啱好嘅，係唔老嘅，非常之嫩。咁呢條咧只不過養殖嘅東星斑，所以價錢咧係比較平嘅，88蚊一斤，比較市價同預期嘅係差唔多。咁我哋攞筷子嚟再深入睇睇啦。入邊啲肉咧係咁樣嘅，好嫩㗎，見唔見啊？熟得啱啱好嘅，而且係啱好嚟嗰種嚟㗎。咁我就開餐啦，賣相好靚㗎，上得到台面㗎。蒸咧就最體驗到佢嘅鮮味㗎啦。點啲豉油就可以開餐啦。好香啊！啲豉油都唔差，甜甜地咁樣，正宗嘅蒸魚豉油。OK， 調味唔過重，食到嘅鮮味，口感一疏疏，熟得啱啱好，唔落唔蝕牙，同埋好好風涼。唔知嘅以為坐喺陽台食飯添啊！真係好好風涼，環境唔錯啊，又唔嘈，嘢又平，我覺得幾抵食啊！呢餐係真係好開心嗰種，無論係一群人一齊玩啦，定係兩個人撐台腳，都係舒服嘅一餐咯。海鮮散心就係正㗎啦。條魚好新鮮啦，味道好鮮啦，肉質冇咩大問題。雖然唔係話呢幾個名貴嘅魚種，但係咧都幾好食㗎啦。條魚好靚啊，蒸得啱啱好，而且夠晒新鮮啊，所以個味道咧係非常之鮮㗎。而且啲魚肉一疏疏質地咧係好靚㗎，
夠晒軟滑啊，唔粗鞋又唔攝牙，一條靚魚食得過啊！蒸帶子超平啊，先8蚊雞一隻咋。咁我哋咧係買咗6隻嘅，一開2，所以咧係有12件㗎。咁揀咗6隻做蒜蓉粉絲蒸嘅，而6隻咧就豉汁蒸嘅，聞上味道好正啊！咁加工費嘅話先18蚊1斤嘅咋。我哋呢度咧係計咗2斤幾咁樣㗎，都好合理嘅價錢。總體嚟講咧都係好吸引嘅。睇夠就開餐啦。首先試一試呢個豉汁蒸㗎啦，哇，好重手呢隻帶子真係重㗎。好大嚿肉，你睇佢啲肉幾犀利，超厚，唔係講笑。第一次覺得食帶子一個艱巨任務，因為實在太大嚿肉啦，好驚佢跣走啊！超大嚿肉，睇夠開餐。呢個手勢都唔錯喎，蒸嘅都蒸得啱啱好喎。呢個帶子呢係仲好嫩下㗎，食落去一絲絲嘅纖維感呢好正啊，係好彈牙，比較粗嗰種纖維感啊。帶子新鮮就非常之鮮味嘅，佢嘅豉汁呢都有好香嘅豆豉味啊。咁少少啲嘅辣味呢都幾帶動到食慾㗎。口味嘅話呢，呢種做法又偏鹹啲啲嘅，同帶子都係好搭㗎，好食啊！我哋買嘅帶子真係好大隻啊！呢度係1開2，即係得一半嘅帶子啊，都有咁厚肉喎，係咪大隻得好可怕呢？咁大帶子先8蚊雞一隻啫喎，老闆娘好得啦！我以後會認住你㗎，每次都會翻嚟揾你買帶子㗎。蒜蓉粉絲蒸帶子都係嗰8蚊雞嘅帶子啊，1開2嘅。佢呢度嘅蒜蓉粉絲蒸呢，個蒜蓉係金銀蒜嚟嘅喎，先收18蚊1斤呢，幾抵喎！咁整完出嚟呢係新鮮滾嘅辣上到嚟㗎，落咗好多嘅紅椒啦，同埋葱花㗎。梗係唔少得嘅就係蒜同埋粉絲啦，聞上味道係好吸引嘅。嗱，有光澤度嘅好厚肉嘅帶子啊！開餐啦，開餐啦！真係食咁大嘅帶子咧，有啲難度，好墜手，好重，好驚跣走佢嘅。艱難開餐，大張。呢度手勢咧都唔錯啊！咁佢用金銀蒜啊，咁味道咧就會香一啲。雖然粉絲咧差少少。比較嗰種冇咩質感嘅粉絲，但係勝在我哋帶子夠鮮啊，非常之厚肉，好鮮甜。咁用蒜蓉粉絲蒸嘅話咧，更加可以試到帶子嘅鮮味㗎，可以睇到佢淋漓盡致嘅新鮮啊，所以係好好食㗎，都好正啊！18蚊呢個加工費我覺得係好合理嘅，冇乜大問題咯，抵食啊！隻帶子啊真係最正㗎啦，8蚊嘅一隻，就半隻都有咁大隻，真係好誇張啊！ 38蚊嘅花螺係要咗鹽焗嘅，咁樣睇下呢度嘅鹽焗做法得唔得啦？鹽焗咧一般上嚟都係咁樣嘅，錫紙包到密密實實，之後咧就自己篤開佢就係啦。嗱咁啊打開咗佢真面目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使38蚊買翻嚟嘅花螺啦，要咗鹽焗口味嘅，啲螺咧都唔細啦，幾好肉㗎。咁樣仲有啲紅椒啊、辣椒嚟做調味嘅，試試味道啦。軟粒粒嘅螺，開餐都幾好肉㗎啲螺，嗱咁樣出咗嚟啦嚿肉。再下邊嗰啲咧就一般唔食嘅，因為係佢嘅器官嚟嘅，都好好肉㗎。我揀嘅花螺真係太靚啦，超鮮甜啊，甜到不得了啊，好正啊，係真係本身海鮮嘅鮮味啊。咁佢呢度做嘅呢個鹽焗咧有少少唔係好正宗咯，冇咩明顯嘅鹹味嘅，但係咧就會有一個好明顯嘅辣椒嘅香味喺度㗎，所以都幾過癮，好食㗎。咁啊蒸得啱啱好嘅，螺嘅口感係好嫩滑㗎，所以都好正啊！我都係滿意嘅。食飽就埋單啦，4種海鮮5種做法，2個人嚟食就咗110蚊嘅加工費㗎。今次一共咧係使咗387蚊㗎，400蚊有找呢個海鮮豪華大餐，大家滿唔滿意呢？我就好滿意㗎。新旺沙水產市場呢度咧，因為客唔多啊，所以啲老闆咧好實際嘅，開個價咧係比較實惠㗎，海鮮亦都夠晒新鮮喎。加工嘅餐廳收費都唔貴，出品又唔差，所以咧我覺得係好抵食㗎，性價比好高啊！如果以後可以開多幾間加工餐廳，有得俾你揀嘅話，就更加好啦。但係提醒一下大家，記得喺開預期嚟食喎，唔好喺禁預期嗰陣時過嚟啊！如果唔係受苦嘅盞係自己嘅咋。咁今期影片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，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翻去俾新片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